好，咁我哋咧就拍片講一講 Chapter 5 Polynomials 嘅啲 DSE 成日問到嘅題目啦。咁應該有分3類嘅，咁就自己睇翻 Type 1、Type 2、Type 3咁樣嘅片啦。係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東叻嘅第44版第3題。咁我哋要講嘅咧，呢一度就係又同你講有個 function f(x) 啦，然後啦佢同你講當佢俾 x 加2除緊嘅時候咧，我哋 remainder 係7。咁其實見到呢啲題目咧，第一樣嘢你要諗翻我哋個 remainder theorem。我哋個 remainder theorem 咧就係話其實如果我哋可以塞翻入去嗰個塞翻呢一嚿正負調翻轉嘅數，咁即係其實咧 x 加2調翻轉咪真係負2咯。如果可以塞翻呢一個數入去我哋呢一個 function 入邊咧，其實就會等於我哋嘅 remainder 㗎啦。咁所以其實用翻呢一個 concept 啦，我哋咧就可以將 x 加2正負調翻轉就變咗減2啦。咁所以呢個 function 我塞負2啦。塞入去咧就會變咗2啦，負2嘅3次加 k 負2嘅2次減10乘負2，再加翻15咧，咁呢一度呢一嚿就係會等於佢啱啱俾嘅 remainder， 咁即係話呢一抽咧就係等於7啦。咁所以我哋依家咧就可以撳翻機先啦，2乘翻負2嘅3次加翻加翻10乘2。10乘2再加15嘅數字先啦，係啦，19等於7，咁然後剩低個 k 咧就應該係會得翻4k。好啦，咁樣嘅話咧，我哋就可以計翻啦。其實咧7減翻19就應該係負12啦。咁所以其實 k 咧就計到係負3啦。好啦，咁但係其實題目依家咧唔係叫你計 k 嘅，佢依家調翻轉係問你到底呢一嚿係咪個 factor of f(x)。咁所以一樣啦，你要幫我諗翻到底點樣令到佢變翻我可以塞入去嘅嗰個數咧。咁如果你真係唔記得咗咧，你就直接幫我令到佢 2x 減3等於0啦。咁轉翻呢位咧，其實 x 咧就係3/2啦。咁所以啦，其實我依家要塞嘅咧就係塞呢一嚿啦。咁我試下塞入去咯喎。其實我哋呢個 function 咧3/2就係會等於2乘翻3/2嘅3次啦，再加翻 k 即係負3乘翻3/2嘅2次，減翻10嘅3/2，再加翻15。好啦，咁所以你幫我撳一撳計數機啦，2乘翻3/2 3次，再減翻3乘翻3/2次，減10乘3/2再加翻15，咁咧其實你就會計到佢等於0㗎啦。咁通常啦，佢每一次咁樣問你咧，除非佢問緊2嚿，如果唔係佢問1嚿，佢係咪 factor 嘅話咧，9成9啦，佢都一定係同你講緊佢一定係 factor 㗎啦。因為其實基本上咧，呢個你唔係 factor 㗎，你好難做到下面㗎啦。咁除非你有 program 咁樣啦，係啦。咁所以你而家其實就可以寫到啦，因為啦，我哋呢一個 function 如果塞3/2等於0嘅話咧。唔係3/2嘅話，佢就會等於0。咁所以咧，我就可以講到啦。其實我哋 2x 減3係個 factor is a factor of 呢一個嘅 function。咁記住幫我寫埋最尾呢一忽啊。咁唔寫會扣你分嘅。好啦，我咁樣寫完之後啦，其實咧我 A 就答咗啦。咁之後睇 part B 啦，part B 佢就問啦，呢一個 equation 到底係咪有3個 distinct 嘅 real roots？distinct 嘅意思咧就話唔一樣啦。係啦，咁所以問你其實係咪3個 roots 都唔一樣，然後咧仲要係 real roots 嘅，即係冇 i 啊，開分入邊冇負數啊，咁你贊唔贊成咧？咁所以其實我哋依家要做嘅咧就係幫我寫翻呢一嚿 f(x) 等於0先。咁呢一嚿咧你唔寫咧，你寫漏咗個等於0咧，基本上成題都唔使講係0分㗎啦。係啦，咁所以我哋依家要做啦，就係塞翻我哋寫翻我哋本身 f(x) 條數入去啦，2嘅 x 3次，再加減翻3x 2次，減翻10x，再加15。好啦，呢一嚿數咁啱啱其實咧，我已經講咗上面嗰一嚿嘅 2x 減3係一個 factor 㗎啦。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佢係一個因數啦。咁即係話，如果我 f(x) 一個數，我俾個因數除咗，咁咪應該就係會等於一個整數咯，因為佢除得盡㗎嘛。咁所以咧，我哋依家咧，你有2個方法可以做。第一個其實3個啦。第一個方法咧就幫我用長除，咁但係長除好麻煩啊嘛。咁所以咧，我之前都有同你哋講啦，你可以撳計數機。
撳計數機啦，幫我將啲 x 咧濕咗1000，咁所以咧你而家計數機就應該要撳啦，2乘翻1000嘅3次方啦，然後啦再減翻3乘1000嘅2次方，再減10乘1000，然後再加翻15。咁呢一嚿數咧，其實我哋係要除嗰個 factor 嗰個因數噶嘛，咁即係其實2x 減3咯。咁所以我哋撳完計數機呢個答案啦，我哋就要除翻，將呢個數咧一樣啦，sub x 係1000，咁即係其實呢一嚿咧係會變咗2乘1000減3，咁即係簡單啲講咧係1997，咁所以我除翻1997。係啦，咁依家啦，其實你就見到個好靚嘅數，咁點解咁靚咧？就啱啱咧，我哋已經講咗2x減3係一個 factor 啊嘛，咁如果我哋代1000入去，然後我哋又除翻呢個1997，咁其實佢都會係因數噶嘛，咁所以其實佢咪會靚數咯。咁調翻轉啦，如果你計數機變咗一個爛數嘅，即係咩意思？有小數點嘅，咁即係代表你撳錯機或者你撳錯數啦。好啦，咁我哋而家要做咩咧？就係幫我睇最尾3個位，我哋依家咧係9、9、9、9、9、5啊，咁我諗翻咧最尾呢3個位，我點樣令到佢變000咧？咪就係應該係加翻5咯。係啦，咁咧如果我寫加5，唔係我撳加5咧，我寫咧就要調翻轉，我係寫減5。好啦，咁之後啦，我哋依家咧就要攞走最尾嗰3個0，咁所以除1000。好啦，咁當你撳到除1000嘅時候，其實你發覺佢係一個好靚嘅數。我哋最尾嗰3個位咧，已經係000啦，咁即係簡單呢個我乜都唔使做啦，直接除多一次1000。咁所以其實最尾咧，我哋得翻個1，1係咩咧？咪就係 x 2次嘅嗰個數咯。咁所以其實咧，依家咧就係得翻 x 2次減翻5。好啦，咁我哋仲有一嚿嘅，呢一嚿嘢係乘緊啲咩咧？我哋啱啱係除咗嗰個1997啊嘛，1997係咩啊？咪就係個2x減3咯。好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就可以寫到啦，原來佢條式咧 factorize 第一個 factorize 會變咗咁樣啦。咁我哋諗翻啦，其實我哋呢一嚿我哋拆到啦，咁但係問題係呢一嚿我哋點樣拆咧？呢一嚿其實咧就有2個方法，一係咧就幫我用嗰個 quadratic formula，即係幫我寫翻 x 咧，其實就係負 b 加減 b 2次減 4ac 開方再 2a 咁樣嘅式啦。一係咧其一眼就睇到啦 ，x 2次等減5，如果我寫做 x 2次減5等於0嘅話咧，咁我掉個5過去，咁其實我 x 咪就可以係正負開方5咯，係咪啊？咁所以其實呢度咧已經有2個答案啦，咁剩低咧或者啦，我哋以 x 減3等於0，咁即係 x 咧等於3/2啦。係啦，咁依家佢同你講啦，我哋咧係咪到底3個答案都唔一樣咧？同埋佢係咪 real roots 咧？咁點為止 real roots 咧？咁簡單啲講咧，你撳計數機，你撳到個數嘅。你依家咧，如果係想幫我撳負嘅開方5，你會撳到噶嘛？負，然後開方啦嘅5，你撳到計數機噶嘛？呢啲咪 rational 嘅咯？啊，唔係，呢一啲咪就係 real roots 咯。總之你冇 i 嘅數，咁咧佢就係real roots 啊。咁依家係咪3個都唔一樣咧？咁係啊，佢好明顯3個都唔一樣啦。咁所以你幫我答翻啦，因為啦 ，three roots are different。咁所以咧 ，yes I agree。我贊成翻佢講嘅嘢。佢問我係咪3個都唔一樣啊嘛？咁所以係啊，3個都係唔一樣㗎。你可以幫我 three real roots 啊，幫我寫翻係真嘅 roots， 實際存在到嘅 roots 係啦。咁所以呢一題咧就係咁樣做啦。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我真係唔識撳計數機，唔識撳1000，咁我可以點樣咧？咁你就乖乖地幫我用翻個長除啦。咁咧，其實呢條片就完㗎啦。如果你唔想諗翻溫翻長除，咁你就去下一條片啦。係啦，咁如果真係你要溫翻長除嘅話，咁咧你就乖乖地幫我將呢個嘢抄喺前度，擺落去個長除度啦。好，咁呢一嚿嘢要除咩咧？依家咧係要除2x減3啊嘛。好啦，咁所以我哋諗翻啦，我哋全部咧都係諗第一個位。咁所以諗翻啦，2x 乘以幾多等於2x 3次咧？咪就應該乘翻個x square 咯。係啦，咁所以我哋依家咧呢一個 x square 要乘晒入去2個數入邊。咁所以第一個我哋乘到嘅咧
就應該同上面第一個數啱啱好一樣嘅，咁即係後面咧就係 3x 二次啦。好啦，咁其實你發覺咧，要諗翻啦，我哋上面同下面應該係減緊嘅關係，咁即係咩？呢一嚿係要減呢一嚿嘅，咁但係其實你都見到啦，呢一嚿同呢一嚿一樣嘅，咁咪即係其實零咗咯，零咗咁即係冇嘢啦，咁就我直接可以帶後面嗰嚿落嚟啦，減 10x， 咁我第一嚿夠唔夠咧？唔夠嘅，咁點解咧？因為其實佢有兩個數啊嘛，咁所以呢一度咧同樣我都要帶翻兩個數，咁所以我拉埋個15落嚟啦。我寫翻冇咗嗰嚿嘢，係啦。咁之後啦，我哋依家又諗翻啦，淨係諗第一個數嘅話咧，依家係-10x，同埋另一個咧就應該係2x。咁我要2x乘以幾多啲係-10x咧？咪就應該係-5咯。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寫到啦，-10x，跟住我哋依家又乘另一嚿啦。我哋依家咧就要乘翻後面嗰個-5入去前面兩個數度。嗱，咁第一個已經乘咗啦，2x 乘翻-5咧。咪就係-10x咯。第二個數啦，就應該係-3乘翻-5啦，所以咧就應該係加15啦。咁所以呢一個長除咧，又見到啦，上面同下面其實完全一樣嘅，咁咪真係做完咯。咁所以其實我哋要嘅答案咧就係 x 二次減5，即係我哋啱啱計數機撳到出嚟嘅答案啦。咁記住啦，我哋呢一課咧做嚟做去都係咁樣噶啦。咁你最簡單咧，一係就幫我入 program， 一係就幫我用計數機，一係咧麻煩少少就用長除咁樣計啦。三個方法是但你揀，咁呢一個咧係最簡單嘅題目，咁之後就會拍第2款同第3款嘅題目嘅。